好啦，理論上你應該咧已經錄完咗最後嗰個 pattern 啦。咁你錄嗰個 pattern 咧都係應該係瞄住咁樣錄啦。我嘅諗法好多時候咧，當我哋同個鼓可以同步嘅時候咧，我哋個節奏係會好聽嘅。另一個原因咧就係你唔係每一次夾 band 都一定有套鼓或者有人打full set 嘅jazz 鼓㗎嘛。喺呢個時候咧，吉他充當嘅角色就會被改變。我哋吉他咧唔單止係提供和弦，我哋提供緊咧一個即係和弦就係提供緊一個有音高低嘅一件事俾唱嘅人去跟啦。但係其實吉他同時係提供緊節奏。喺樂團裏邊咧，吉他嘅角色咧就係聯繫緊咧主旋律同埋節奏。我哋有一個能力或者一個角色咧，就係將例如鋼琴啦、鼓啦同埋人聲拉近一啲。所以我哋嘅角色咧，好多時係會係沉咗入去個樂團裏邊，特別木吉他會沉咗入樂團裏邊。但係冇咗佢咧，你又會覺得咧少咗啲嘢。樂器同樂器之間咧有一種分離感。尤其是咧，如果有 bass 同埋鼓同時間出現，佢哋嘅低音同埋節奏已經好強啦。有陣時會冚過咗琴嘅一啲 melody 啦，或者和弦嘅。咁我哋咧嘅角色咧就係將呢兩樣嘢拉翻埋一齊。咁所以咧，你如果能夠跟到鼓嘅 pattern 去到做呢個 strumming 嘅話咧，呢個掃 chord 嘅話咧，你就有辦法咧，令到唱嘅人咧更加知道點樣去演繹成首歌出嚟啦。當你嘅技巧能夠再提升咧，甚至咧你可以連少量嘅 melody 旋律咧都寫喺你嘅左手裏邊。咁呢個咧就有機會咧下堂或者之後我哋再上堂嘅時候咧，我會再講多少少點樣叫寫啲旋律喺裏邊。但係呢個係一個非常之進階嘅技巧嚟嘅。不過我哋可以初摸索下。咁呢個禮拜翻屋企嘅任務就係咩咧？嘗試咧練熟晒左手啦，練熟咗右手嘅 pattern 啦，幫我將兩首歌都 combine 佢一齊。咁下一堂第三堂翻到嚟咧，我就會要求你咧將兩首歌都分別咧，起碼彈一次正歌、一次副歌、一次正歌、一次正副歌，咁樣俾我聽呢兩首歌你預備咗啲乜嘢。然後到第三堂嘅時候咧，我會教你咧點樣透過你原有嘅嘢咧，做到更加好嘅音樂演繹。即係話基本嘢咧，我哋呢兩堂咧，基本上呢兩首歌已經學晒㗎啦。參在你肯練幾多嘅啫。如果你練得夠多咧，第三堂你能夠進步嘅空間就會更加大啦。因為我會教你乜嘢係演繹一首嘅詩歌或者一首嘅歌。同樣咧，我知道你哋可能未必係好多喺敬拜音樂裏邊，其實你可能日常會中意彈歌。我好想俾到你嘅一樣嘢係咩咧？音樂係自由嘅，喺吉他上邊咧，你可以有好多嘅發揮嘅。我而家教緊你嘅所有嘅嘢咧，並不限於呢兩首嘅詩歌，或者並不限於詩歌敬拜。基本上咧，好多流行曲咧，都係做緊好差唔多嘅嘢。舉個例啊，我係同樣用緊嘅 chord。頭先彈緊呢個嘅 chord，其實你可能喺好多嘅流行曲都會聽到嘅喎。例如係唔知有冇聽過陳奕迅嘅單車咧？佢係咁樣嘅喎。係呢個 chord 嚟嘅喎，呢個和弦嚟嘅喎。咁其實連流行曲咧，其實佢都用緊好類似嘅方法。所以音樂咧，呢啲部分咧係自由並且係相通嘅。咁我希望我透過教你哋詩歌敬拜，其實係講緊你識得用音樂去表達自己。咁當然最理想嘅，我希望你哋係可以用嚟即係敬拜神啦，或者認識神啦。但係同樣咧，其實唔會阻礙咧你去到用其他音樂嘅形式嘅表達。咁上堂咧，我聽到阿君講咧，其實原來你心裏邊咧，除咗學吉他之外咧，好想學唱歌。咁我好想講一個諗法俾你去聽咧，令你會覺得學吉他
對你唱歌有幫助。咁我想分享一件事咧，就係我起初咧都好中意唱歌啦。咁同樣我學咗吉他啦，我識少少嘅調音啊，我只係錄音、混音嗰啲嘅調製啦。我發現咗一件事就係咧，當我彈吉他嘅能力越高嘅同時咧，我唱歌嘅音準亦都會越好，因為我透過聆聽咧，我係會使到我嘅耳仔同我嘅口嗰個連結會做得越嚟越好。咁所以我俾個挑戰你，即係特別你話啊，我都想學唱歌喎，都想對唱歌有啲認識喎。嗱，咁我唔係最專業喺唱歌上面，但可以同你去分享，就係當咧你試下，當你要彈一個 chord 出嚟嘅時候咧，除咗唱個主旋律出嚟之外咧，我唱個成首歌出嚟之外咧，我建議你可以試下咧哼個主旋律出嚟。例如頭先我神真偉大，你嘗試哼翻個音準係同個吉他咧吻合嘅。舉個例係咁樣。點解我會建議去做呢一件事呢？當你能夠做到同哈呢啲咁嘅聲音嘅時候呢，你其實已經諗緊音準啦、發聲啦、你嘅聲音嘅延續要有幾長啦。不過你拎走咗一件事，就係你唔需要被歌詞咧去到影響你。咁所以當你下次想練彈唱之前呢，我建議你先將和弦彈好。然後開始用個嘴巴咧去到同埋哈一啲嘅音出嚟，咁當然高音嘅你咪哈咯，低音嘅你就咯。當你能夠做到呢個同哈嘅轉換嘅時候咧，其實你發覺你再真係將成首歌彈住唱出嚟嘅時候咧，你會完整好多，並且咧你會發聲好好多。咁呢個咧係一個叫做搭住一齊去練嘅一個效果啦。你唔需要太執着咧，你個同埋哈係咪最好聽？你都唔需要諗啲咬字，但係同時間你喺度練緊你嘅耳仔嘅音準同埋你嘅吉他。咁呢個係我想俾你咧去到嘗試嘅學習。咁啊，希望呢一堂我呢啲少少嘅分享可以幫到你哋咧喺音樂上面嘅成長。咁啊，同樣啦，記得你練習好啦。咁下個星期我哋翻嚟咧，就真係去到試下將兩首歌咧都完整咁彈出嚟咯。咁啊，如果已經 OK 啦，睇完呢個片啦，時間又差唔多嘅話，你就可以翻去課室。